金城營造集團咧咁啱就喺我哋上年2013年咧就度過咗我哋嘅50週年。咁我哋亦都好榮幸啦，今年攞到仁愛堂頒俾我哋至尊仁愛大獎。因為我哋公司一直都有一個環境保護嘅政策嘅，我哋每一個月咧都喺我哋自己一個固定嘅地方啦，收集我哋嘅塑膠廢料，咁將呢啲廢料分類啦，咁然後再自行咧運送到去仁愛堂。咁喺未來嗰方面咧，我哋公司咧會繼續採用呢個green purchasing 呢個精神喺我哋採購各方面嘅。咁當然啦，首先我哋會盡量減少我哋廢物產生先啦，另外就會盡量考慮去循環再用翻我哋而家現有嘅物料。咁最尾咧喺我哋採購方面咧，我哋亦都會盡量去揀選一啲能夠循環再用嘅一啲物料。咁希望咧，我哋會繼續一如以往咁樣為呢個環保作一份貢獻同埋出一分力。